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怪獸冰室。我係阿 Who，我係Momo。今集正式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俾多啲鼓勵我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俾個 like 同留言幫手推個 view 數，仲有 follow 埋我哋 IG HK Monster Cafe， 順手祝阿 Boo 精牙快啲好翻。係啦，如果大家有聽我哋上一集咧，其實上一集咧，我哋都係同一日錄啦。咁阿 Boo 咧係啱啱做完啲牙嘅手術咁樣咧，咁唔係好講到嘢好慘啊。咁上一集我哋仲要去食好嘢，佢又冇得現場食咁樣，我戥佢好可憐。咁所以依幾集咧都會係我盡量講多啲啦。但係我覺得今日好難講多啲啊，因為今日呢個 topic 咧其實係阿 Boo 開嘅，而阿 Boo 咧開咗一個好正嘅 flow 出嚟。咁所以我今日咧會純粹以搭爹嘅狀態出現。我哋幫我講咯，我會盡我嘅所能。請你講呢句咁。我會盡我嘅所，喺你指俾我睇，我出嚟讀稿咁樣啦。係啦，不過做咗少少 update 先啦。呢個 update 真係好笑嘅，真係。啱年頭嘅時間咧，有一本雜誌叫做 Time Out Magazine 啦。咁咧就出咗一個好好笑嘅投票喎。邊個 Time Out Magazine？Time Out Magazine 咯，就咁叫 Time Out。我唔知係咪香港嗰個 Time Out Magazine 喎。係啦，咁我就淨係知道係 Time Out Magazine 嘅一個選舉咧，即係投票咁樣嘅嘢啦。咁咧就係啦，咁咧佢呢個係香港嗰個 Time Out Magazine 嚟嘅。咁咧就話咧啲香港人咧，其實係香港人嘅投票嚟嘅，呢個其實唔係好關事，係香港人投票嘅。咁咧就話咧香港嘅口音，即係香港人講英文嘅香港口音，係咁多種亞洲人嘅口音裏邊咧最 sexy 嘅。嚇？點解咁 sexy？我唔知，我都唔知點解會咁 sexy。即係啲人都係投票投翻嚟咁樣啦。咁但係我又諗，真係咁 sexy 咩成件事？我唔知喎，因為點啊？我哋一講英文就好性感啊！係啊，啲人聽落去覺得哎呀好黑啊，即係有少少係，即係有啲人啲女仔咧，有啲女仔咧係好中意聽啲英國口音嘅英文嘅。係啦，佢會特別中意嗰啲英國男人，因為佢哋啲英國口音好正咁之類咁樣啦。咁我係有 actually 聽過人話，啲美國口音好難聽啊咁樣咯。係啦，咁就覺得啲英國口音就好 sexy 咁樣嘅。咁但係我唔知喎。我淨係見到有個咁嘅 post 我已經拗晒，其實我係拗晒頭嘅。我想講，因為點解會覺得 sexy 咧？會唔會純粹只係因為香港人講英文嘅口音係比起其他亞洲國家嘅人講英文嘅口音容易聽啲咧？但我哋通常講嗰啲 L 啊、S 啊、係啦、H 啊，係啦。我今日仲要仲怪啲添啲。即係例如。I go to school by bus 咁樣嗰啲咧，係啦。Hi，I want a Coca-Cola 咁樣啦。我呢個已經唔係好，呢個係咩嘅？係 A B C， 係 A B C 口音。Where do you want to go？ Thank you 咯，Thank you 咁樣嗰啲咯。嗰啲我有聽過 Thank you 㗎，Thank you 咁樣啦。好 sexy 我又唔係好知，但我知道係容易聽得清楚嘅，即係總好過係例如有一啲嗱，我唔係種族歧視。OK， 純粹講嘅啫，即係例如啲印度口音啦，又或者可能係甚至乎講係新加坡嘅英文口音啦，又或者可能內地嘅英文嘅口音咁樣啦，或者日本人講英文。有陣時係真係幾難聽得到佢講乜嘅，即係有陣時我都你講緊英文㗎，我以為你講緊日文添咁樣咯。咁會唔會係其實係因為大家聽香港人講嘅口音，其實因為咬字嗰方面比較清晰少少，就會覺得 sexy 咧？有機會嘅，因為我哋有英文堂上啊嘛，自細由幼稚園已經要開始 ABC 啊嘛。係雖然而家唔係啦。唔一定係啦，因為我都識得有啲而家讀緊1、2年班嘅小朋友咧，係真係唔識英文嘅。即係你同佢講 FACE 係乜嘢啊，佢會話俾你聽唔知。Face 咩係 face 啊？唔知啊，未聽過咁樣。
係講緊2年班喎。OK， 咁我唔知啦，我唔知係咪因為佢讀中文小學咁就會有啲唔同咁樣咯。我唔清楚。但係而家嗰個文化係好多小朋友呢，而家都冇呢個想學英文嘅心咯。咁我又會同佢哋講過話啊，你唔識英文，咁你點樣去日本玩啊？你點樣去泰國玩啊？你點樣去歐洲、美國玩啊？吓，我唔去咪得咯？我翻大陸咪得咯，或者有啲可能依家比較中意 K-pop 佢哋，雖然 K-pop 都會有英文歌，但可能佢哋寧願學韓文。係，佢哋會寧願學韓文，但係佢又學校唔係有主修科目，即係如果佢主動你自己想學一個 language，係啦，學日文啦，或者學韓文啦咁樣咯。咁但係佢話吓，我唔去韓國咪得咯，我去翻大陸，我聽大陸嘅歌手嘅咁樣，即係而家嗰啲小朋友原來係咁嘅，我都唔知咯。不過 anyways 有少少離題啦，已經有少少離咗題。但係到底係咪好 sexy 咧 ？Hi Boo，Can I have a glass of water？ 跟住然後話 You are so sexy 㗎嘛，跟住就 Oh my God，You're so sexy。咁跟住要加埋個語氣先有。Oh you are so sexy。跟住我即刻 turn off 咗。Anyways， 你會唔會有嘢 update 啊？其實你頭先講呢個係一個咩選舉啊嘛？係啊，其實跟住我哋就可以咁我哋就可以藉住呢個選舉就跳落去。哇，東張西望式又嚟啦！唔係，因為你講選舉咧，就會係年頭就係啲頒獎禮嘅選舉。係啦，總結翻上一年嘅業績咁樣嘅。係啦，年頭咧基本上我每年都會望一望啦吓，即係嗰個睇一睇啦，個叱咤頒獎典禮嘅。通常因為嗰日都係放假，係同埋成晚啊嘛。係啦，咁我就開住個電視有佢係咁播咁樣咯，咁同埋我亦都係要藉住咧每年呢一次嘅機會啦。不過通常農曆新年會重播嘅。係咁咩？OK。咁樣咧，我就可以咧好懶咁樣呢一次過，我知道晒咧全年有啲咩新人啊，有啲咩歌啊咁樣，好快咁樣。喂，問你今年最 hit 係邊首？啱2024最 hit。我好似未睇到嗰度最尾。係咩？好啦，唔係因為同埋最 hit 有好多個。總之全香港人都會識嘅。哇！咁我唔敢答添。得一首啫，黑玻璃咯。我唔敢答喎，突然間。黑玻璃咯 ，Babyface 都有唱嘅，因為。但我覺得其實睇叱咤我通常都會咧最尾嗰 part 咧都會睇嘅，即係睇下嗰啲，譬如我最喜愛嘅女歌手啊，我最喜愛男歌手，佢會究竟會出咗邊個咧咁樣咯。佢係咪有個終身成就獎㗎？唔係，應該唔係啊，唔係叫終身成就，如果終身成就獎通常係啲同啲演戲係啦，電影有啲。因為今年 Sammy 攞嗰個係咩啊？我最喜愛女歌手。係啦。係啦。不過有啲譬如咩，即係嗰個年度最勁嗰隻歌咯。係咯。咁樣咯。好明顯我唔睇叱咤㗎。咁樣，即係我都係靠，由於平時都比較個人跟得唔夠貼咧。新年貼啲。咁咧都係靠呢啲頒獎禮咧可以個短時間睇得多啲咁樣，好鬼懶啊！跟住 OK 啦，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咧每年咧啲歌手咧都好緊張噶嘛，我見啦喺叱咤裏面咧，即係如果攞到獎咧就會想，即係有啲就好淡定啦，但係有啲咧突然間好激動噶嘛，即係喊到講唔到嘢噶嘛，震晒咁樣啦嘛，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咧年年都有噶啦，點解佢哋仲咁緊張攞唔攞到個獎咧？同埋兼且都人數多噶嘛，咁當然啦，獎就始終得。你可能係冠亞季頭3名之類咁樣啦，咁你總有人有，總有人冇噶嘛。係啊。咁見嗰啲有啲咧，可能真係坐足一晚又冇攞噶喎，咁樣。盛裝咁，但係乜都冇噶喎。係啦，咁樣同埋有啲譬如大熱嘅，點知最終又唔係佢嘅咁樣，
跟住佢又會唔會即係影到佢好失望嘅樣咧？咁樣今年阿 J 風好似就係咁樣，好似話因為俾個伊人啊嘛，係俾啲人攞咗，好慘啊！大家好多聯想啦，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雖然唔係自己攞獎，但係都諗翻其實曾幾何時自己即係我諗細個總有人都會攞過，可能攞過一兩次啲學校嘅獎啊，或者參加咗啲唔知咩嘅比賽，又有唔知點解會係啦咁樣嘅喎。咁其實大家即係對攞獎嗰個感覺其實係點嘅咧？即係係啦。即係細個可能會在乎啲咁好緊張啲比賽㗎嘛，咁樣咯，所以我就令我諗起攞獎呢個 topic 咁樣咯。哦，咁，你講下你對攞獎呢樣嘢嘅感覺。不如我先講下先啦，不如講下自己攞過啲咩獎咁樣。我都想知，其實我唔知嘅，認識下你啲獎。其實我真係咧，因為我冇自己 update 自己個 resume 咧，所以我唔知攞過幾多獎。但係概念上純粹概念上咧，就係覺得我都諗翻讀書即係小學啊、中學咧，都有陣時即係試過攞過操行獎啊，有啲學業獎咁樣咯，即係呢類啦，即係呢啲最傳統上面啲學校會俾嘅獎咯，即係因為依家我已經脫離咗呢個中小學嘅生活，兼且嗰啲群體好遠啊，即係我又唔認識依家啲返緊學嗰啲細路仔咧，所以我唔知道依家學校會搞咗幾多種類嘅獎出嚟。我相信依家應該有好多獎嘅，好多，因為我見啲細路仔嗰啲，佢哋有個好勁嘅 profile 噶嘛，自己係啊，但係我收翻我係冇，即所以佢哋即係點都要有啲話好勁咁樣掀開，點都有啲嘢，係啦，即係乜鬼獎都整翻個先咁樣，好犀利嘅而家嗰啲，係啦咁樣咯，咁然後去到做嘢，其實做嘢就真係唔會再會有個咩？即係我主動參與係嘛？你應該咁講啦。我做嘅工種咧，即係唔會話我哋要每年要有個勤工獎啊嗰啲，即係冇呢啲咁樣嘅。即係可能有啲某類工種會有啦咁樣，但係我做嘅冇啦。但某程度上，佢雖然冇勤工獎啫，但係佢都要求緊你勤工嘅。OK 係啦。咁但係換隨之咧，工作上面咧冇咗攞獎啫，但係又換咗另一樣嘢叫 appraisal 啦嚇。係一樣嘅啫，其實。咁某程度上都有啲相類同啦嚇咁樣咯。咁所以即係呢啲就係如果你話攞過嘅獎啦，即係一啲比較傳統啲、基本啲嘅獎咯。係。你有冇攞過咧？你？我好唔傳統，因為我真係好唔傳統到我係即係係因為嗱，我唔喺香港，你小學都仲係香港啦，小學仲喺香港啦，小學有冇攞過？梗係冇啦，即係如果你話我考試攞唔知第幾名嗰啲，咁嗰啲算唔算獎咧？佢會唔會有獎品頒俾你嗰種？冇咯。但係你會有個名次，跟住就大家都即係唔係大家啦，走嚟恭喜你嘛？個父母走嚟恭喜我啦，握手啊，即係做得好，即係突然間你班細路好老積咁樣咯 ，well done 咁樣咯，好似 Lincoln 嗰啲歌名咁樣。但係你哋成班係小學生嚟噶 ，well done，that's impressive 咁樣，好自豪咁樣。冇咯，得老豆老母會走埋嚟同你講話，下次攞第一下咁，即冇一個話學校真係話呢個同學攞咗一個乜獎嗰啲冇咯咁樣，真係冇啊！因為嗱，即使外國都好啦，我喺外國讀初中啊、高中啊嗰啲啦，但係都唔會無啦啦走嚟話俾你聽，喂，你呢個做得好好，我頒個獎俾你，冇呢樣嘢咯。即係除非你係真係參與一啲。例如運動嘅嘢啦，又或者可能參與一啲乜比賽啊嗰啲咯，係啦，佢就唔會無啦啦走嚟主動話俾你聽，你今年你今個學期嘅成績好勁哦，咁攞第一，咁我就頒個獎，冇呢啲。我諗呢個係一個分別咧，有好有唔好啦。我諗香港以前比較即係我嗰個年代咧，有啲傳統啲咧，即係叫做。
即係佢好容易用一啲比較嚟係啦，用嚟咁樣去會整啲 label 俾你咁樣係啦，咁變咗。嚇但可能美國就唔係用呢個噶嘛，即係人人都平都有自己平等 talent 咁樣嘅，係啦係啦咁唔需要話係啦標籤你呢個就係讀書最叻嘅，呢個係最乖嘅，就唔使咁標籤。冇呢樣嘢咯，我哋直情係冇話考第一呢樣嘢㗎，我哋直情完全係冇話你考第一、考第二、第三冇嘅。我覺得小學好誇張，即係我香港，我以前嗰陣咧，嗰啲即係第一、第二名係講緊全級咯。係啊，全級唔係全班，佢唔用全班喎，全級。做乜突然間要全級㗎？突然間，你知啦，有啲年份特別多細路㗎嘛，你咪好唔抵。係啊，跟住我又講起呢啲咁嘅成績級嗰啲咁嘅幾多名嗰啲咧，我又想分享翻咧，我中學嗰陣時咧，咁我喺香港都讀咗半年幾。中一咁樣啦，咁啊過咗第一個考試之後咧，即係喺移民前咁過咗第一個考試啦，跟住咧翻嚟個成績咧係差到咧，好似我哋全級例如267個人咁樣啦，全級啦，中一，我係266咁樣。咁應該同另一位同學好朋友啦。另外嗰個就係我成日恰佢嗰個嚟。全靠你恰一恰佢嚇到佢，唔識答問題。真係哇！真係跟住我望吓，點解我會咁低㗎？點解我唔係頭嗰100名嘅咁？但係我認真諗，我又冇深究過點解自己咁差咯。我知係好差咯。咁我已經傷心到唔想諗是但咯。咁同埋嗰陣時咧，我唔應該講出嚟嘅，但係是但啦。因為我父母已經移咗民去美國啦，咁其實咧就淨係得翻我喺香港，咁就會懶係有個監護人一個禮拜見我一次嗰啲咧，所以咧佢派成績表翻嚟嗰陣時咧，要我哋拎翻去俾家長簽名喎。我邊度日日會對住有個監護人俾我簽名啫？咪自己簽咯。咁所以其實根本冇人知道我考咁低。係，不過嗰個年代係即係呢個未必。連個細路仔都唔係好明白簽名嗰件事，即係佢哋知道咧呢個要總之簽咗個名就要交，總之一個交功課嘅，知道要交咁樣咯，係啦咁樣咯。不過 anyway 就講翻學校啲獎嗰啲啦，係我發現咧係真係同學校有關嘅獎咧係真係冇㗎。因為通常例如外國咁樣咧，你係一定要參加乜比賽咧，你先至會有獎攞到翻嚟嘅。或者甚至乎係講緊校內都好啦，例如啲跳舞嗰啲 dance 嗰啲咁樣啦。咁你都真係要參加一個即係 dance 裏邊搞嘅跳舞比賽，你先至會真係會有個獎出咗嚟咯。即係話其實如果你要攞獎喺外國啦，你係真係要主動去參與先至會有咯。咁我諗呢個應該係香港同外國比較唔同嘅地方咯。係咪啊？你會唔會係突然間學校會頒個獎俾你話？哇！你今年成績係成級裏邊進步得最快嘅，我頒個最佳進步獎俾你，會唔會有啲咁嘅嘢？我小學有，係咩？真係有㗎？唔係，但係其實都好豬肉獎下㗎，因為佢總係某啲同學就呢啲咧就係屬於乖嗰類咧，佢就唔知有啲叫做即係最有禮貌就係呢啲啦，操行好嗰啲。咁有啲又要俾個獎佢，但又唔俾佢係讀書叻啲嘅，求其俾個進步獎啦，過幾個，即係總係有啲啲獎落俾啲細路。咁樣嘅，OK 係咯。所以我個成長咧就係一定要主動參加比賽咁樣啦。咁但係我自己咧又唔係有好多方面嘅課外活動嘅天分咁樣，即係來去都淨係得音樂啊、影相啊嗰啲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我中學嗰陣時咧，真係去主動參與，又有懶係攞到個獎翻嚟嘅嘢咧，都係同啲音樂有關咯。係啦，即係例如啲乜比賽，咁我就會攞嚟冠軍、亞軍嗰啲咁樣翻嚟啦。咁但係佢會唔會對我去例如申請大學會有幫助呢？原來係冇㗎，但係就會令到你會有一個好自我喜悅嘅感覺咯。因為原來我真係咁叻㗎喎，咁但係
美國嗰邊啲大學就唔係好睇呢啲嘢嘅。係啦，因為嗰邊啲大學咧，多數都要揾你去 interview 咁樣嘅，即係要面試嘅啲即係所有申請入學嘅學生。咁跟住佢再喺裏邊揀，到底你適唔適合佢哋學校嘅文化或者程度啊嗰啲咁樣嘅嘢咯。就變我唔知香港入大學係咪都係要面試啦？我唔係好清楚，係咪㗎？嗱，首先我脫咗節。係，我知。係啦，係，即係我依家講唔到現時嗰個做法。想當年呢？但想當年都係去一個類似大抽獎嘅。哦，係啦，咁樣即係係咪就係嗰個咩 JUPAS 嗰個？係啊，豬皮嘛。哦，其實我唔知係咩嚟嘅。唔知咩聯校，唔知咩招生，乜大學聯招咁上下啦。好啦，咁樣啦。哦，好啦。係啦，即係你都係。填即係你揀唔知10個20個你最想入嘅學系咁樣咯，或者邊一間 U 咁樣咯。咁然後就你就考啲公開試，咁當然你成績好，咁你咪輪住咁排咯，即係。即係跟成績咁樣就，即係睇下你有佢收幾多個人，咁睇下你入唔入。係啦，揀啲最好成績嗰啲咁樣啦。咁當然有啲 exception 嘅，可能佢都會有啲咁樣嘅位啦。OK。係啦，咁但係大部分嘅人都係喺呢個。其實都唔係抽獎嘅，我唔識敵國喺呢個詞嗰度排緊，係啦，排緊唔同嘅隊咁樣睇你揀人時人揀你咁樣咯。OK，咁樣咯。係咁我又講翻我嗰陣時讀大學啦，咁又好得意嘅喎，即係中學小學咧，佢唔會無啦啦頒個獎俾你噶嘛。但係咧，我入大學嗰陣時咧，我入咗音樂系咁樣啦。第一年咧，我係無啦啦收到一封信咧，話我攞到個獎學金㗎。咁呢個都係一個獎喎。都算係獎嚟㗎嘛。係獎嚟㗎，係咯，仲要金添。係啦，獎學金喎，錢嚟㗎喎，咁樣啦。咁我就結果第一年就冇唔使俾學費嗰啲咁樣嘅嘢咯。咁但係我又冇申請過㗎喎。咁我又唔知道邊個批俾我個，最好笑係我唔知邊個批俾我，我淨係收到封信話你今年第一年有攞到個乜獎學金，咁所以今年第一年咧你係唔使俾學費，跟住我就好開心咁樣，但我又唔知係邊個俾我咁樣，所以我都唔知發生咗啲咩事，所以攞到個獎翻嚟，但係我又好似冇嗰種滿心喜悅嘅感覺咯。我只係覺得咩啊？我唔使俾錢就好啦咁樣咯。我反而係咁，所以係都算係獎嚟嘅。係啊，係直頭係獎啦。係啦，咁所以係咯，就有啲咁樣嘅嘢啦。攝影嗰方面咧就比較有趣啦，因為我又唔係真係啲影風景相啊嗰啲人嚟嘅，即係我主要都係影下啲星星、月亮、太陽嗰啲噶嘛。咁我就唔知點解曾經有一年呢，就嗰陣時有一本雜誌就專講天文嘅雜誌嚟嘅。咁佢哋就定期咧，即係每一個月都會出一本啦。咁佢都會每一期咧都會 call 啲人咧，就話我哋下一期咧就會出一個乜嘢主題嘅相嘅比賽咁樣。咁就啱啱有一期咧就影一個唔知月食咁樣嘅主題嘅嘢啦，咁我就投稿咯，咁我就send 咗幅相俾佢，咁跟住就登咗出嚟啦，咁樣仲好似擺咗喺封面咁樣嘅，我記得，跟住就哇點解會咁噶咁樣啦，咁呢啲咪就係會係我心目中印象中所謂攞獎嘅感覺，對你嚟講係因為係我要主動參與，咁跟住佢就會竟然中咗喎，咁我就會有個獎咁樣。咁呢個攞到呢個去登咗你幅相嘅封面，會唔會令你對攝影再即係鼓勵咗你再會啊？個推動力好大啊！我推你去月亮啊！跟住我完全係原來我係可以影，即係張相係可以去到呢一個俾人刊登嘅 level， 定係會唔會純粹係佢哋冇人投稿咋咁樣啦，即係個心會成日咁樣諗啦。但係一揭翻去，哇，裏邊都有幾廿張嘅喎，咁但係就會俾佢抽中咗咁樣，咁所以就會有少少係推到我自己係想做得再好啲咯。係啊，即係嗰個，我覺得嗰個 positive 嘅 reinforcement 有冇中文嘅呢個正向鼓勵？正向式嘅鼓勵，我覺得係好幫到一個人嘅推動力同埋成長咯，我覺得係，即係有種被知道你有呢個係啦個才能，同埋有一個
即係俾人讚嘅感覺啊。係啦，嗰個感覺係極度良好，就會令到你更加想做多一啲，再做好啲，咁就希望可以再有多啲，例如讚賞啊，可能又會有人可能主動 contact 你話，喂，你影啲相都好靚喎，不如呢，我俾個 assignment 俾你幫我哋影相啊，即係會有陣時會幻想緊會唔會有呢啲咁樣嘅嘢咯。係啊，即係其實例如好似我哋而家呢個 podcast 咁樣咧，其實我都覺得哇，原來我哋每個禮拜都定期會有一堆 fans， 我真係會叫你哋做 fans 嘅。哇，有一堆 fans 聽眾係會每個禮拜都會聽我哋喺度鳩噏嘅。但係都唔會悶㗎喎，大家仲會好踴躍咁樣同我哋 DM 啊，又會同我哋分享翻佢哋啲嘢啊咁樣。我覺得呢一個呢，雖然唔係一個獎啦，雖然 Spotify 年尾係會講我哋啲業績咁樣啦，但係我覺得，哇！大家都咁支持我哋做緊呢樣嘢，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獎嚟咯。係啦，即係 somehow 係有少少引申到係咪真係要 physically 有一個獎狀或者有個獎牌獎杯先至係真係獎呢？我就會成日諗。純粹係一個好嘅嗰啲叫咩獎呢？誇獎啊，或者係一個稱讚啊，係啦，讚美啊咁樣，咁會唔會都已經係一個獎嚟咯？你覺得呢？你覺得算唔算係一個獎啊？我覺得個意義上係嘅，係啊，因為一個即係有個由外邊俾你嘅認同啊，即係有個認同感啦，係咯，咁所以同埋係。即係佢知道你一啲有能力啊有發揮嘅嘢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呢個一個我諗其實獎咧會即係隨住年紀咧，即係大家嗰個形式會唔同咗咯。但係可能其實每個人可能每個階段都心裏面係好想有啲獎嘅，係好渴望得到人哋嘅認同。即係頭先講話，即係讀書階段嗰啲就好實實在在啦。即係一個名次一個獎係啦咁樣咯。甚至乎你仲見到係一個實物嘅，有個獎牌，有個獎杯，或者有份獎狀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到你即係大咗啦，就未即係你唔會屋企有頒個獎俾你噶嘛？最佳主婦、最佳主婦獎、最佳家用獎咁樣。係啊，咁係啦，即係你話啊，你喺公司會唔會有咧？可能會有嘅，某啲類職業或者會有咯。係啦，咁你係保險嗰啲佢哋嗰啲哇，好係啊，嗰啲100萬圓桌嗰啲，嗰啲要着晚裝噶嘛？係啊，咁嗰啲攞晒獎咁樣噶嘛？係啦，咁樣咁。有啲咯，但係你唔再似讀書嗰個形式，係啦，咁但係你話獎呢樣嘢，我諗其實人咧，如果有人知道你做得好嘅嘢，去讚你又好，去用啲係啦一啲獎品獎狀去俾你嘅，咁總之個認同咧，其實即係開心嘅，係啊，真係開心嘅，係啦，但係咧，我又會想補充翻少少咧，就係。幾開心攞到咩獎都好咧，唔好自滿咯，同埋唔好好我有獎啊！係嘅，大家嚟望下，我攞咗個獎啊！係啊，你講埋啲咁嘅嘢，我攞咗個乜乜獎㗎？咁即係嗰啲好鬼自滿嘅嗰啲咁嘅行為咧，大家要記得謙虛啲。哦，因為我俾人話過。哎呀，俾人話過啊！曾經你點解你成個獎狀貼喺心口？我唔係啊，其實有呢個獎啊，咁啊，呢單嘢係好低 B， 真係超低 B 嘅，就係話說咧，我中學嗰陣時咧去參加咗一個樂器比賽咁樣啦。咁樂器比賽咧，我係攞到第2名咁樣啦。第1名嗰個咧，而家係 YouTube 巨星嚟嘅，咁所以佢同我個距離爭好遠，但係我係深刻攞第2啦。跟住之後，我再參加第啲比賽，嗰陣時個人好自滿啦，開始好囂士咁樣啦。我竟然同嗰個評判傾偈嗰陣時咧，個評判就喺度讚下我咁樣啦，讚下咧，突然間我唔知噏咗句出嚟話係啊，啱啱咧上2個月參加嗰個比賽，我攞咗第2嘅。跟住就有個 bad impression 咯，跟住個評判咧即刻黑我面咯，
因為我太串咯。算啦，你嗰陣都仲細，係啊，嗰陣時先唔知中五中六嗰個年代咯。即係哇，真係好勁囂張咁樣咯。我覺得即係而家睇翻啊，即係諗翻轉頭，點解嗰陣時我會做埋啲咁嘅嘢？可能我好渴望人哋嘅。好渴望人哋嘅，我諗你個出發點，其實你純粹講一啲自己都覺得自豪嘅嘢啫。係啦。不過但係聽嘅人可能係另一個諗法。係啦，講者冇意聽者有心咯，真係。即係佢可能會覺得嚇咩意思啊？你咁樣講係咪即係我一定要俾個獎你啊？即係你知有啲人會咁樣諗噶嘛？係咯，咁啊，就係咁樣就結果另外嗰個比賽係乜都冇攞到翻嚟咯。但係之前個比賽攞第一嗰個繼續攞第一咯。咁你都唔知佢同個評判講過咩？係啦，我都唔知嘅。咁但係佢本身個人咧我都要讚佢嘅。佢都係一個非常之識得交際嘅人嚟嘅咯。係啦，好叻嘅。佢都真係好叻嘅。咁所以而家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咁勁嘅 YouTuber 咯。係即係音樂界，我哋嗰行冇人唔識佢咯。其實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我哋都分享咗啲即係大家對獎嘅睇法啦。咁咧其實我頭先講到啦，話即係當你去到做嘢階段就冇乜一啲好固定嘅獎啊嘛。係啊。咁你唯獨是咧就係可能有啲個人興趣，好似你頭先講話啊，讀書去啲比賽嗰啲啦。咁我都會攞啲比較我覺得奇怪嘅獎嘅咯，反而係之後攞嘅。因為咧其實咧我覺得我想講啦。喺香港咧嘅讀書階段咧，其實我知道咧好多同學仔咧好自豪有一件事咧，就參加過學界運動，即係尤其是如果你學校係好多時會攞獎嗰啲咧，即係佢哋係好自豪嘅呢件事。咁我係冇啦，即係我喺運動嗰方面就冇參加過學界，係啦。我知道咧，佢哋如果有即係覺得學界攞到個獎咧，就冇人生無遺憾咁樣咁滯。咁如果係例如而家嗰啲咩校際朗誦節啊，都可以係啦，即係嗰啲啊嘛，啦咁樣啦。咁咧就反而咧呢個關於運動嘅獎，我有一次唔覺意咧，多年前公司咧，因為原來咧喺香港有某啲公司咧，會有一啲叫做公司之間咧，原來有啲唔同公司自己會搞啲運動比賽嘅喎。咁有次公司咧就話要有人參加啦。咁咧冇人睬佢之下咧，嗰陣其實我比較新進嘅同事啦，咁自然就俾我拱咗去參加啦。咁我就參加咗個運動比賽。哇，好勁啊！好搞笑地，我唔覺意攞咗個室內蛙艇嘅獎杯翻嚟俾公司。喂，等陣先，要講解下先，要解釋清楚咩嚟嘅先。唔係，因為佢係一啲香港唔同嘅公司參加一個類似嗰啲公司運動會啦，即係唔同公司夾埋一齊參加。咁佢哋有唔同運動項目嘅。咁有啲咩田徑啊，有啲球類比賽咁樣啦。咁其中一個比賽嘅係室內蛙艇，即係話其實係用蛙艇機。我想問係一個人嘅嗬？嗰個比賽咧，佢有幾種㗎，有啲對制，有啲個人嘅。咁我就喺個人嗰度咧，其實唔係好多間公司參加。呢啲咁尷尬嘅比運動，應該都唔多。咁所以係啦，咁當年我係要去參加，其實我又唔覺得好緊張啊！突然間，即係從來試過，我頭先講嘛，讀書我都冇玩過啲運動嗰啲嘅。突然間我覺得，我有種覺得，我係咪參加緊即係返工裡面嘅學界咧？咁樣，我呢個真係好少呢個。咁所以蛙艇機，我記得我係有練習過嘅。咁我記得嗰次比賽就係咧，其實係唔知都係得我諗。5隻手指，一定唔會超過10間公司啦嚇。總之，咁就成扎咁咧，就唔同公司嘅人就喺度，喺部蛙艇機，喺度搏命蛙。即係其實係睇你蛙咗幾多下嘅啫喎，係嘛？我都唔記得咗個比賽規矩啦。好啦，總之我其實咧係落到去咧係，我乜都冇諗，淨係咁咧，我要係咁蛙艇。
唔知我覺得好鉗。咁最後咩話？然後佢哋宣佈個比賽結果嗰陣咧，係讀出我嘅名嘅吓，咁我就出去就捧咗個杯翻嚟。咁然後我同場一齊去，即係我公司因為有其他同事參加其他比賽噶嘛，咁就我哋一齊，我就諗住個杯咁影相就影咗幅相啦。我呢個我諗簡直係填補翻我中學冇玩過學界嗰件好事。勁啊你！總之你中學玩蛙艇啦，機啊係蛙艇機，好笑啊呢個！喂，仲有冇其他好似其他啲鉗嘅鉗獎啊？鉗，其實你覺得呢個係咪？我覺得呢個有啲鉗。嚇真㗎，但係好認真地喎，即係我知，但係即係嗰啲公司都係香港，唔知都嗱，例如你要同啲 friend 講解，即係介紹。即係譬如我要同匯豐銀行比賽係嘛？跟住係啦，我同匯豐比同渣打銀行賽，比賽啊！係啊，好勁㗎！比賽咩啊？比賽蛙艇蛙艇機。咪即係有少少似咧，好似咧前一排咪有一個蒙面超人變身比賽嘅，即係好似嗰啲咁樣咯。我個代表公司咧同匯豐咧去參加呢個蒙面超人變身我諗因為比賽。咁，譬如呢啲運動項目就好似正路啲啊，聽落咯，係咪咪覺得嚇乜你唔係應該跑4×100即係嗰啲咁樣？但係佢嚇蛙艇機。唔係我諗係因為如果你真係蛙艇，佢難搞啲咧安排上面。好明顯嘅係。咁佢搞蛙艇機就易啲啦，喺個 gym room 度整幾部咁就，你呢間公司啲人每人一部，喺度係蛙啦咁，好好笑呢個真係。咁咯。係。我冇。其實我冇諗過係話分享一個 cam 嘅獎㗎。我知啊，我覺得鉗啫。其實可能本身我講之前，你唔覺得佢好鉗嘅。我覺得 sorry 啊，我覺得只不過想分享，原來我喺工作時間可以能夠仲有咩獎去攞咧？就係呢啲獎啦。真係我覺得啲類似咁樣工作上攞到個獎咧，即係得係無心插柳地攞到個獎翻嚟咧，就係我有1001個學生去參加一個唔知啲咩樂器比賽咁嘅嘢啦，係好細奀嗰啲啦。跟住咧，我學生竟然即係佢有分唔同嘅級數，咁例如我學生報5級嘅咁之類啦。跟住咧報考5級嘅參賽嘅同學咧係得一個，咁就係我個學生咁。結果 end up 佢就攞咗個冠軍翻嚟，然之後佢攞冠軍咧就帶挈到我咧收到一個最佳教師獎之類咁樣嘅。我覺得咧，當你出咗嚟做嘢咧，只要你玩啲運動項目咧，係好容易攞到獎㗎。因為咧啲運動項目咧，一來就你知其實好多人都唔係話真係好運動啦。係啦，我諗近年已經多咗好多㗎啦。但係咧，咁另外就係運動項目通常會有分年齡組別啊，所以好容易地咧，即係你變咗你個競爭咪少咗咯。係啊，跟住就係多數都好豬肉獎咁樣咯，會變咗。係啊，所以參加啲另類啲運動，例如蛙艇機，係，仲要係唔知30至31歲組別咁樣咧，住喺九龍區咁樣咧，咁你咪夠晒收集範圍啊！得你一個參加咁樣咧，你就攞到啦個獎。太好笑啦，真係。係啦，咁如果我 share 多一個，如果工作上面嘅獎啦，咁樣咪呢個咧就係咁樣嘅一年咧，我去親戚屋企啦，咁就見到我親戚咧屋企咧擺咗一個獎牌咁樣啦。哦，咁咧。就寫住最佳儀表獎咁樣嘅。嚇，即係咩啊？係啦，咁個親戚係點樣咧？因為佢做啲 customer service 嘅嘢嘅，咁樣咯。咁因為咧我知道呢個親戚佢都好注重自己嗰個即係個外表。係啦，咁我知道咧，佢係一個好努力燙衫嘅人咯。OK，所以我諗係因為佢即係將自己嗰套制服咧燙得非常之好啊！佢間日本公司嚟㗎，唔知啊，我唔記得咗啦。我覺得日本公司先會做啲咁嘅嘢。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即係佢對自己嗰個份工作嗰個有要求啊！即係燙靚件制服去着出嚟返工咯，係咪？公司睇到勁啊！佢嗰種熱誠，即係我覺得呢個雖然係一個豬肉獎啦，即係聽落都似，即係唔係話啲業績嘅嘢咁樣，但係你話即係都係一個獎咯。即係原來你努力燙好自己
件制服咧係有人知㗎。唉，定係有人提名咧？會唔會係有人提名佢咧？我相信咧，唔係因為其實咧，我講真燙衫呢樣嘢咧，我自己都發覺咧，我自大學之後咧都冇乜點燙衫。哦，即係我中小學咧係咁咪校服啊嘛。係啊，真係會燙到起骨。係冇錯，即係嗰啲哇接到勁直不甩咁樣。係啊，即係咧，一定會㗎。但係你自大學開始就着啲 casual wear 嗰啲，你就唔需要點樣燙衫。你冇理由燙件 T 恤咁樣。可能有人咁做嘅。想當年係會有嘅，係啦。你自然噴嗰啲，係啊，噴你當時裝鋪咁嘛，自己鋪鐵咁樣嗰啲，嗰隻咯，咁樣咯。OK。但係到依家，由於即係嗰啲物料都唔需要點燙咧，係咧呢啲，我已經冇做啲燙衫呢件事好耐啦。OK 啦，係啊，我覺得知嘅，亦都唔理啦，當嗰件衫，我巢係一個紋個紋咯，件衫係有啲咁嘅 style， 但係人人都知你巢件衫。係啦，我想補充翻咧，其實頭先你講嗰個咩最佳儀表獎，係。其實咧你講完呢個獎個名之後咧，其實我諗咗一陣嘅。其實咧我唔係撈緊乜嘢係儀表獎，我係反而諗緊乜嘢係最佳表儀獎。跟住我表儀獎，即係如果我有好多個儀獎嘅話咧，係啦，佢係表嗰個，係好多個表，因為我有好多個表儀獎，跟住我就可以頒啦。你係最佳表儀獎，最佳嘅，因為你買糖俾我食。係，我諗個表儀獎會好開心啊！係，梗係啦，即係得到一個細路嘅肯定啊！係啊，攞獎喎，所以我哋又可以印證到攞獎，原來大家心底裏面係好想攞，暗爽，好想攞獎，暗爽。係啊，仲有冇啊？你有冇啊？我冇啦。係啦，咁係咯，就係講到呢個暗爽位。其實你有冇即係如果你依家諗咧，你有冇啲獎你仲想攞㗎？有冇啲獎仲想攞啊？我咁樣問，即係其實我 assume 咗你都冇諗住攞獎。其實我真係冇諗住攞獎啊！我退出樂壇。應該或者咁樣問啦，即係會其實喺心底裏面，其實咧我一直好想攞到呢個獎咁樣。有嘅，但係呢個唔係私心嘅獎嚟嘅。我會想 Apple Podcast 推我哋個 podcast 上去嗰個 recommend 嗰個推介嗰度咧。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就會係一個我好希望有一天會做得到嘅嘢咯。咁呢個雖然唔係真係實質上一個獎，但係會係一個認同咯，認同認可咯。因為 Apple Podcast 係會推噶嘛，佢會推啲最受歡迎唔知乜 podcast 出嚟俾大家聽咁樣噶嘛。咁如果佢會有一天推我哋嘅話咧，咁就正啦。咁我覺得要大家幫手咯，呢個。係呢個要係啦。亦都講咗咧，獎咧會係即係需要有啲付出努力，而睇下得唔得到，亦都唔一定有嘅。唔一定得嘅，但係如果有嘅話，會係一個好好嘅 bonus 咯。咁你咧，你有冇獎想攞？我呢個真係有認真諗嘅，即係我諗呢個 topic 嘅時候，喺呢一個 moment 咧，係。嗱，其實頭先之前講咧咁多種獎咧，其實都屬於一啲，即係都頭先啱提到啦，即係要付出嘅，有做嘢嘅，即係包括要划艇啦，或者你要好努力讀書啦，係或者你要扮到好乖啦，咁樣先至嘅。咁所以呢一類要付出嘅獎，我唔想。好啦，冇特別想要。即係，但係如果係人哋暗砍發現到你有啲好處，跟住就整個獎俾你嗰啲就 OK。我唔抗拒㗎，即係總之唔係主動要去參與嘅獎啦。你意思係？即係我應該咁講啦，我冇一個，即係我依家就冇話，我一定要咧做到我全部門咧係最 top 嗰個，即係冇啦，冇呢啲係啦。好啊，係啦，無欲無求啊。係啦，即係反而嗱，其實我都有諗過㗎。咁獎品咧，有冇話獎品上？獎品啊！因為獎有時都可能有機會係一個獎品。嗱，你頭先講出一個重點就係，如果你嗰個獎係需要付出嗰啲，
係好辛苦噶嘛，其實、即係唔會想攞噶嘛。但係得我有一個，我突然間諗起我有一個獎想攞嘅，就係、因為我之前應該有提過話人生目標嗰集咧，應該係想去 Monument Valley 跑個馬拉松噶嘛。咁、跑完成咗，佢係會有個獎牌俾你噶嘛。嗰一隻咯，係啦，咁嗰種咁樣嘅獎咯。咁然之後我又會突然間諗翻起，咦？我哋我哋有個之前請上嚟嘅嘉賓咧，阿飛咧，係阿飛咧，佢之前咧都有跑馬拉松噶嘛，佢去咗名古屋跑完之後咧，有條 Tiffany 頸鏈咯，係啊，咁呢啲咯，但係就會係一個要付出嘅嘢咯，即係但係你都會想。即係頭先你話 Monument Valley 係啦，我呢個我都會想嘅。即係如果係啦，因為全世界咁多種馬拉松，係啦，即係呢一個係啦，呢一個係啦，即使個講可能係跑半馬都好啦，咁我都想攞到佢個獎牌上面寫住 Monument Valley 咁之類咁樣咯。咁呢個就真係同工作冇關嘅獎啊！呢個真係呢個目標啦。我暫時真係連呢類嘅獎我都唔想攞。唔係唔想攞，即係冇話特別話有個。我要做到，要去攞，我要報名，我即刻報個唔知咩馬拉松或者唔知，除非可能一個室內劃艇比賽咁。我又再諗到另外一個獎，我可能想攞嘅，但係首先要有一啲咁樣嘅比賽先咧，就係嗰啲大胃王嗰啲咧，即係例如你身體嘅付出，例如你去食2個24寸 pizza 之後咧，跟住就會免費啊，跟住影張相會貼糖啊嗰啲咧。即係咧呢個榮譽咧係咪榮譽啊？呢個係對你好大意義啊！係好大意義，因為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曾經挑戰過一個係18寸嘅 burger 咯。咁跟住影做乜嘢一個18寸 burger 仲要飲埋個奶色，咁就影咗張相就貼咗喺嗰間餐廳嗰度咯，唔使錢咯。喂，其實你都好犀利啫，攞啲獎乜嘢啊？呢啲好明顯係呃飲呃食嘅啫。喂，唔係人人做到啊！唔係前一排唔記得邊一度搞咗個係咪金太郎咧？有一個拉麵任食拉麵嘅嗰啲，我見到你個樣好滯啊！好難啊，我覺得呢啲真係。即係唔係付出咁簡單啊！嗰個好似唔知喺幾多分鐘裏邊食到幾多碗，你就唔使俾錢，跟住影張相嗰啲咯。金太郎好似係得啦，係啦，係啊！即係一講到食呢下嘢咧，我可以好雀躍咯。係即係係咯，所以我暫時就覺得獎，反而一啲咧純粹幸運嘅獎，我非常之想要咯。純粹幸運，例如大年初二嘅金多寶係咪？係啦，或者各種大細嘅抽獎活動咧，咁樣係啦。只要一啲唔好鉗嘅禮物，我都非常之想要嘅。唔係20蚊嘅獎就得啦，20蚊都好實際，二獎都好，唔好係啲好鉗嗰啲啊嘛，係啊，即係唔好送相架杯啊。哇，我又諗翻起咧，曾經有一個唔知殘奧定乜嘢咧，一個冇咗對手嘅，唔知泳手定乜嘢咁樣啦。咁佢結果唔知攞到嗰個乜乜比賽嘅冠軍咁樣啦。咁個獎品係隻手錶咯。哇！呢個有啲唔識講添。跟住同埋有一個唔知光頭佬啊，有個光頭佬去參加個唔知咩比賽，跟住個獎項咧係唔知植髮定係啲咩咁樣嘅嘢嚟㗎？知道啲強爆呢啲真係就好強啊！咁樣係咯但係咧係啦，我最後咧都想即係我哋傾下啦。即係譬如我頭先一開始就講，譬如話叱咤啊呢啲頒獎典禮啦，或者好似啲香港電影金像獎啊、Oscar 啊嗰啲咧，好多時都會頒一啲終身成就獎啊，俾啲演員啊，或者咩金針獎啊，俾啲即係總之嗰個業界裏邊嗰啲係啦，總之係啦，嗰啲好多年
嘅，你當佢地位高又好，或者佢做咗好多年嗰啲老臣子都好啦，老屎忽咁樣啦，係啦，即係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嗱？我覺得依家大家應該未去到人生馬拉松嘅後邊啦，咁但係如果去到呢個馬拉松尾聲嘅時候，會唔會都想跑一個終身成就獎俾自己咁樣？冇喎，因為我覺得我冇成就喎。未喎，我未見到我哋個 podcast 俾人推上去俾人。我哋依家仲喺馬拉松啱啱起步個位置，未起步啊！而家仲喺出邊嗰個熱身緊啊嘛，流動廁所度屙緊屎啊！未開始起係因為佢排唔到過去啊，係好多逼唔到過前面去住啊！唉，真係冇啊！我冇諗過會攞什麼終身成就獎呢啲嘢咯。因為可能對於我嚟講，呢啲嘢係我嘅角度睇冇乜價值咯。可能對於人哋嚟講，我好有成就，我唔知，但係我覺得我唔會咯。係啦，即係你俾我咪要咯，冇嘅話我唔會覺得有啲咩咯。係啦，咁你咧？我自己我依家去到，因為未去到嗰個境界啊，所以我覺得我未有呢個心態預備話究竟會唔會有一個終身成就獎？喂，如果公司頒個獎話你喺我哋公司做咗50年啦，即係嗰啲咁樣咧，你會唔會覺得嗰個已經係一個終身成就獎？終身遺憾獎。我又諗翻起 Burger King 嗰個人啊，我係咪有講過 Burger King 嗰個男人咧？佢更表上面所有編排嘅日子，佢都唔會請假咯。跟住佢連續做咗27年之後，我唔記得有分享過佢做咗27年，連佢個女畢業嗰日佢都要翻工，佢都冇去畢業典禮啦。到最後咧 Burger King 咧唔知過咗27年之後咧，就俾個終身成就獎俾佢咁樣啦。結果係送咗支筆同埋一張戲飛俾佢咁樣咯。我覺得個獎佢反而唔，如果冇嗰件禮物，純粹係個獎都仲好。我覺得仲好啲，你送支筆，因為個筆就會將嗰個價值拉低晒咯。哇，好 cheap 啊！即係呢個人27年都唔請假，換翻嚟嘅就係一張戲飛同埋一支筆。咁當然啦，如果真係一啲獎金獎品都冇，又係俾人鬧嘅。咁但係都唔算，唉，真係冇嘢講。所以我唔渴望有一個終身成就獎嘅。Yes。咁你會唔會覺得頭先你講到分享到咧話即係你影嘅相咧被 post 出嚟，咪好大鼓勵嘅。咁嚟到你依家呢個階段啦，如果突然間你仲會唔會想有呢啲攞獎而有？即係或者你攞到獎，仲會唔會有呢種好大嘅鼓勵出到嚟咧？我覺得會嘅，不過因為我又唔係主動去參加呢啲咧。你即係 by invitation，或者你俾人突然間唔覺意俾人嗌你出嚟，哎呀你參加啦大師咁，俾人發現咗咁樣，即係呢啲咁我咪會覺得輕暗爽咁樣。唔係，其實有發生咗嘅，因為咧我自己有個 channel，我有一條片咧係咁啱應該係 hit 中嗰啲流量密碼咧，結果無啦啦一個禮拜有2萬 view 咁樣咧，咁嗰類型嘅嘢咯，咁嗰啲嘢咪會有少少推動到我想拍多啲片咯，就想睇下會唔會有第二個再 hit 多一次勁嘅一個 recognition 咁樣咯，咁但係就係呢啲咁樣嘅推動力咯，反而係，即係如果我 post 嗰條片或者係任何一條片冇試過一個禮拜2萬 view 冇嘅，咁我咪唔會繼續去咁努力咁解啫嘛。係咯。我諗即係你依家嗰個心態上面就係你唔需要再為一個獎去攞到先至可以覺得自己去到某個 level 嗰件事。不過有都好開心嘅。係啦 bonus 咯，我會覺得係。咁你咧？我自己嘅睇法咧，其實我依家我就覺得真係。唔需，即係如果我哋話有啲咩需唔需要一個獎去肯定自己呢？我可以答係唔需要嘅，因為我自己覺得自己都會做得好好。係啦，咁樣咯。所以我覺得獎差唔多啦，都係覺得有無妨嘅，冇都唔代表話我做得未夠好咯，我覺得自我認同感好高啊，非常好。Well, that's fantastic。
阿 Boo 今日辛苦你啦，今日成個 flow 都係你講，但係今集咧成個 flow 都係你帶啦，但係你啲牙點啊 ？OK 啲嘛？有冇好啲啊？我聽你講嘢開始自然翻啲咯，而家係可能我識得依家用呢個唔覺個嘴唔喐，係啦咁樣去講嘢咯。終於摸索到嗰個點樣講嘢嘅方法。最佳牙齒控制獎頒俾你，多謝。係啦，咁如果我唔知大家有冇一啲攞獎嘅經驗或者趣事呢？如果有嘅話呢，大家可以喺 IG 嗰度留言或者 DM 我哋嘅，亦都可以喺 Google Form 嗰度同我哋分享，亦都得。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節目嘅話，希望大家可以俾多啲鼓勵我哋，幫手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幫手推個 view 數，仲有 follow 埋我哋 IG HK Monster Cafe 同埋喺 Spotify 同 Apple Podcast 俾5星評分我哋，順便祝阿 Boo 快啲康復啦！多謝 Momo， 我就又講咗個 outro 啦。係啊 outro， 我哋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你要唞一唞個嘴先。我哋仲有第3集要錄啊，因為加油啊！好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